今日就有個深圳本地嘅朋友咧，介紹咗我去食一間咧正宗嘅江浙菜，呢度食品唔錯啊！哇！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喺福田口岸過咗關之後咧，搭地鐵10號線咧，搭2個站可以去到江夏地鐵站。喺 B 出口行出去之後咧，就轉左手面直行咧，就會見到卓越中心嘅東區啊。然之後我哋就跟住呢一條路咧，一路向前行咧，我哋要去西區嘅，見到金色嘅雕像。然之後我哋再向前行啦，就係卓越中心嘅西區。咁我哋入商場，然之後上一層就會見到呢一間原味江浙菜啊。桂語溪，咁今日喺呢度食飯啊！呢間餐廳呢個環境都相當之唔錯啊，而且咧今日都幾多人喺度食飯啊，氣氛呢都好好啊！咁餐廳呢，佢就有而家睇到嘅大廳嘅位置啦，同埋佢亦都有唔同嘅房間嘅，好適合家庭聚會啦，或者約埋啲朋友3、5知己去食飯啦，又或者喺度咧開個生日會都得嘅。嗱，今日我哋就喺呢間房嗰度食飯啦，因為我屋企人咧係生日啦，咁啊特別咧就 book 咗間房嚟到食飯啊！咁佢佈置得咧相當之精緻啊，好有氣氛啊！嚟到嘅時候咧，服務員咧就會攞啲茶杯嚟，可以自己揀咧自己中意嘅茶杯嘅。啲茶杯嘅款式咧都好靚啊！呢個好靚喎，下邊咧好多點點彩色㗎，好靚啊！嗱，我就揀呢個大杯啲，飲多啲水啊！呢個咧就係桂花紅茶，斟杯嚟飲下先啊！好大壺茶，慢慢飲啊！好靚！今日你食呢餐飯咧非常之豐富啊，好多咧好好味嘅菜式啊，檸檬山藥啊，做得好靚啊，個樣咧真係成粒檸檬咁噶。面頭就有啲桂花嘅，咁啊呢個應該係啲好似有啲係前菜咁嘅特點啦，因為呢個係涼涼地嘅，哇好雪白喎，同埋撳落去咧都軟綿綿嘅，哇好白啊！呢個食落去咧〜好滑，同埋真係有少少檸檬味嘅喎。咁樣咧，佢嗰啲桂花咧係有少少桂花香味，甜甜地少少酸，食落去咧感覺好舒服，甜甜同埋軟腍腍咁樣啊！我哋個烤鴨都嚟啦！呢個烤鴨咧係新品嚟嘅。片皮可以啊，呢邊是蘸料。哇，好靚啊個鴨，烤得個面頭咧脆卜卜，同埋係呢度自己烤噶嘛個鴨，正啊！咦，仲有個餅嘅，我可以夾埋個餅啦，一齊食個烤鴨啊！哇，正喎，佢啲配菜都好多啊！我試下個片皮鴨先攞塊呢啲餅皮啊！哇，好薄喎呢個皮，好攞塊鴨。呢個烤鴨咧係新品嚟㗎，即係新菜式嚟嘅喺佢哋。佢呢個皮咧同個肉咧係分開嘅，攞啲皮先，然後咧再攞埋啲肉。嗱，睇啲肉咧都幾瘦，唔係話好肥咁樣咯。然之後咧就加埋啲配菜啊，啲瓜啊、葱啊，我就最中意加啲葱落去噶啦。然之後加埋啲醬，哇，都好濃嘅，加埋落去。個烤鴨咧捲埋晒一齊啊，試下先。呢個烤鴨好香啊！烤咗出嚟咧，嗰啲鴨油咧非常之香，同埋佢本身啲肉就唔肥，咁佢嗰個鴨本身嗰個皮咧少少肥嘅，所以咬落去咧有啲鴨油鴨香，加埋晒啲配菜啊醬汁一齊食，哇非常之香啊！同埋新鮮做出嚟特別好食啊！嗱，隻燒鴨咧呢個位置咧就有錫紙包住啊，咁佢就咁食嘅。哇，啲皮相當之脆啊，好香啊！就係熟醉蟹啊，59蚊咧有一隻嘅。哇！啲大隻蟹咧，呢隻係熟嘅醉蟹啊，睇入邊多唔多膏先。嗱，咁師傅已經切開咗一刀噶啦，已經。哇！爆晒蟹膏喎！哇，好靚！佢有黃色同呢隻咧橙色嘅，哇！兩種膏咧我都中意食啊！試下個大隻蟹。哇！好香啊！佢呢個酒味咧唔係好濃，我都食過好多醉嘅大隻蟹，但係有啲咧，我覺得個酒味太濃咧，冚咗個膏味。但係佢呢個唔會，個酒味幾清香，同埋佢啲膏咧橙色嗰啲就硬硬地，但係呢隻咧
淡色啲嘅咧，好滑好滑。正啊！呢個蟹蓋嗰啲蟹膏咧都爆晒膏㗎，幾多膏？話抵食啊！59蚊啲膏咁多。家燒東海黃魚啊，成條魚啊！條魚望落咧都好靚啊！哇！呢個黃魚好大條啊，佢切開咗一片啊，試下先。哇！同埋呢度好多汁喎，應該個汁下邊都有啲年糕喎。先試下先，試下個魚先，好靚啊個魚！哇！睇下咁樣成片㗎，把啲肉都跌咗出嚟。我攞匙羹咧連埋啲湯汁一齊先。哇，好靚啊！試下先啊。雖然條魚咧好大條啦，但係嗰個肉咧都幾滑嘅，同埋佢嗰個湯汁咧，攞對汁先，好鮮甜啊個湯汁，可以當湯飲埋啊！真係。試埋個年糕先啊，要連埋啲汁啊。嗰啲年糕咧應該就軟軟腍腍咁啊！試下先啊。哇！個年糕索晒啲湯汁，軟軟腍腍，有少少嗰啲鮮味，因為佢係啲魚湯嚟噶，所以咧索落去個年糕嗰度咧，個年糕都有種鮮味啊！呢個蒸籠咧就係梅乾菜紅燒肉啊，打睇先。哇！入面仲有啲窩頭喺度喎，哇！嗰啲梅菜豬肉啊，紅燒肉啊，但個紅燒肉咧都炆得好腍啊，係肥咗少少。但係咧，你要夾埋個窩頭啊、梅菜一齊食嘅。嗰個窩頭咧，你反轉佢咧，就好似有個窿咁樣啦，可以將嚿紅燒肉咧放入去嘅。然之後咧，就加埋啲梅菜，係啦，加埋啲梅菜喺面頭咧。然之後咧，咁樣一齊食咯。咁咧就相對嚟講咧，就會冇咁肥膩。試下先，嗱咁樣食啊！我都好耐冇食過啲紅燒肉啊，因為怕肥啊。但係呢度咧要試下咯，因為啲都係啲特色菜嚟嘅，試下先。哇，好香，好香！個梅菜好香，同埋咧嗰個紅燒肉咧吸咗啲梅菜味係好香。咁咧佢雖然係肥，但係咧肥而不漏。咁我哋咁多人咧，一人食一嚿咧，冇乜問題嘅。同埋佢有個窩頭啊，咁變咗一齊食咧就冇咁肥咯。即係成個配合咧係好好咁樣。個咧就係蟹子毛豆燒年糕，但係嗰啲一粒粒咧就係年糕嚟嘅。試咗啲年糕先，下邊好多毛豆喎。我中意食啲年糕咧，因為咧佢咧會索咗啲蟹味嘅。我以前都食過啲用蟹炒嘅年糕咧，哇好正啊！嗰啲年糕咧係索晒啲蟹味啊，所以呢個年糕係精華所在啊！加上啲年糕咧係煙煙韌韌嘅，佢個毛豆咧就爽啦，爽口啊！試下個蟹先，嗰啲蟹咧切到細粒啊！好多人怕食蟹咧，好麻煩噶嘛，但係呢個就唔會咯，好方便啊！我呢個蟹咧係啲海蟹嚟嘅，嗱睇個殼都知啊。咁啊同大閘蟹又唔同食法啦，大閘蟹咧就食嗰啲蟹膏啦，呢個咧就係食啲肉啦。食落去咧見到啲肉咧係一疏疏咁樣啦，食落去咧係相當之鮮甜啊！個咧就係白珍海膽豆腐喎，哇成個鍋咁樣，而且咧熱辣辣啊！我聽朋友介紹咧呢個咧就好正嘅。上次我朋友嚟食咧，佢成兜食晒啊，可以當湯飲咁樣咯。哇，望落去都唔錯啊！佢嚟到咧，我覺得好吸引啊。好香啊！哇，好滑啊！同埋咧，嗰啲海膽啲海鮮嗰啲味咧，好香好濃郁啊！嗰陣味，好正啊！我入邊真係好多嘢㗎嗱，又有豬肚啦，又有啲海膽啦，呢啲一粒粒黃色嘅咧就係海膽啦、豆腐啦、毛豆啦，或者好多嘢食落去咧，個口感咧係好豐富啊，同埋咧最緊要係嗰個味啊，係好鮮味啊！
呢一個咧就係菌香石榴包啊！哇，啲乾冰好犀利啊，好有氣氛啊！呢個石榴包啊，望落去咧就好精緻啊，上邊仲有啲蟹子㗎。嗱，就咁望入去咧，就好似有好多好一粒粒嗰啲菌啊，即係菇菌類咯。上面就有啲蟹子。我咬咗啖之後咧就散開咗啊！咁但係佢入面咧就有好多嗰啲一粒粒咧啲菇菌咧係切到碎晒嘅，食落去咧好爽口，同埋好香嗰啲菇菌嗰啲味係好濃味啊！嗱，感覺上呢個菜咧就係好健康、好清新嗰種感覺，即係食肉食得到咧，食下呢種菇菌石榴咧，感覺上咧就好清新啦。咧就係海腸撈飯啊，59蚊啊！試下呢個海腸撈飯先，一粒粒嗰啲咧就海腸嚟嘅，有啲韭菜喎。試下咩味先嚇？呢一粒咧就係海腸嚟嘅，我都未食過海腸㗎，咁大個女試下先。呢個海腸咧好爽啊！其實製作過程咧都幾複雜，佢洗得入邊咧乾乾淨淨咁樣咯。佢有啲鮮味啦，即係海鮮嗰啲鮮味啦，加上有個汁啊，同埋啲韭菜一齊咧就好惹味啊！個飯咧好香啊，因為佢個飯咧佢係炒飯底嘅，然後加埋個汁啦，佢加埋呢啲韭菜咧好香啊，幾惹味喎呢個炒飯。呢道菜式咧都相當之豐富啊，有興趣咧都可以去試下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